收咧，丁丁道上段。咁啊，荃灣港鐵站咧，咁啊行落嚟咧，咁啊會有個叫做賽馬會德華公園咁樣嘅。咁其實呢個公園咧，或者其實應該正常嘅名字就叫做海壩公園。咁但係因為咧嗰時政府咧就話，因為如果你話海壩公園咧，就會令人哋誤會呢度係海壩村咁樣喎。咁所以咧就堅持就叫做賽馬會德華公園。咁但係其實我覺得人哋話晒都係賽馬會捐錢俾你噶嘛，咁又點樣可以改名咧？一定係用賽馬會德華公園噶啦。咁啊，呢個賽馬會德華公園咧，其實咧雖然係小橋流水，咁啊你會見到裏邊嘅建築咧都幾靚嘅，但係突然之間點解會無啦啦咧？好似我身後咧有間古色古香古樸嘅屋咧，咁啊分開3間唔同嘅屋咧。嗱，其實呢個海壩村咧，其實就係當年清廷時期就呢個嘅遷海令啦。咁啊，遷海令嗰時咧，就好似我哋嗰時疫情咁樣啦，遷海令一刀切，全部啲人褪後就防止佢咧接濟呢個鄭成功嘅餘黨，搞亂你個清廷啊政府係嘛？咁啊，我哋嗰時疫情又係啦。一有少少疫情就一刀切啦，就限聚令又盛啊，全部啲商鋪啊到而家為止咧，好多都慢慢執笠，陸續有嚟啊，話你知係咪？咁啊呢個海壩村咧係咧，其實係當年啊第一個遷海令完咗之後復街啦，復街之後點啊？好多客家嘅習性村咧就會嚟咗呢個家海壩村呢個位置咧落地生根。海壩村乜叫海壩村咧？海顧名思義咧，以前呢度前面係海濱嚟噶。巴就係話霸道嘅巴，係提巴個巴。咁我身後咧，而家呢一個係咧一個嘅法定古蹟。咁呢個1904年咁建成嘅呢個嘅客家古屋。咁但係而家好多都係唔俾人哋參觀㗎啦。好，咁呢個咧以前因為咧海壩村呢度咧嗰陣時，頭先都講過啦，有海又有堤壩咁樣嘅。咁嗰陣時其實都係一個旺地嚟嘅，好多時都係例如啲農作物啊，或者係啲捉魚啊、捕魚業啊，都喺呢度咧，日日咧就喺度有個居士喺度啦。咁我為咗方便管理，嗰陣時咧就成立呢個嘅荃灣4約嘅石圍角啊、葵涌啊，咁同埋呢個嘅呢個海壩村啊。咁喺我身後咧，2棟式嘅客家酒樓房。咁雖然你話個樣咧就靚死過頭先嗰間白屋啦，但係頭先嗰間白屋咧係一個法定古蹟，不過呢一間咧第一個靚咧有晒呢啲防盜系統喺度喎，有2層咧畫嚟係一個3角形建築咁嘅。咁呢度都係咧其中一個客家當年咧保留喺海壩村嘅其中一個民居。咁你可以反映翻當時咧係一個大戶人家嚟嘅。將陳公子咁紀念咧陳姓啊，即係客家村民咧，咁喺呢度落地生根嘅啦。咁呢度咧，亦都係一個咧3級嘅歷史建築。咁但係就有啲可惜嘅就係咧，到而家咧都係俾人拆，基本上幾棟嘢都係唔俾人拆。嚟到呢個德華公園咧，大家行下之餘，亦都可以感受一下荃灣當年嘅盛世。記得支持丁丁道上嘅，多謝收看，拜拜。